係各位網友嗱，即係琴晚嗰個美伊局勢忽然之間調轉晒，嗰個呢個股市就夾到咧就天咁高，咁就係應該點講咧？係夾翻上美伊開戰以來跌咗嘅40%度咧。如果係咁起多3日咧，就係升翻突噶啦。咁究竟發生咩事咧？我係想用美國同埋呢一個伊朗雙方面嘅立場解釋一下俾大家聽。而家呢一個 Donald Trump 咁講，究竟係乜嘢容易而大約個問題將會點樣解決？好，我哋睇呢個原英講咩先？呢個係。자, 뽀남 이슈 액토인 콜라겐스 90% 버블 토너 소개해 드릴게요. 일단 이렇게 올리면 이렇게 버블 제형으로 나오고요. 요거를 톡톡톡톡 터뜨려주면서 흡수시키면 토너의 물 제형으로 바뀌면서 조금 더 깊숙이 내가 원하는 부위에 속까지 흡수시킬 수 있는 장점이 있어요. 요거를 한 3번 정도 레이어드 하면은 턱 밑에 목까지 다 피부가 쫀득쫀득하면서 약간 콜라겐 팩을 한 것처럼 피부 관리가 되는 장점이 있어요. 건조하신 분들도 좋아하고 이렇게 건조한 계절이 찾아올 때 정말 인기 많은 제품이고요. 미백, 주름, 이중 기능성 제품입니다. 3세 이상 저자극 테스트 완료 제품이에요. 好嗱，呢一個今期嘅特價呢個4月嘅招牌特價，呢個極境修護因子3合1。呢個懶人恩物，呢個係極境修護因子，但係佢呢隻喺最惡劣喺熔岩度都保持到生存嘅生物，點樣包住啲水嘅？呢個就係咁就係3合1嘅，呢個係呢個潔面泡沫，然後就係呢一個缺水機急救站泡呢一個90%嘅膠原蛋白。就再加呢一個修護面霜3樣嘢，夾埋890蚊，咁咧就賣588蚊啫。呢個原來係特別介紹，又送一支呢個 Rollerball 呢個溫缽子油防曬膏。溫缽子油係乜嘢咧？佢有啲似蘋果，又有啲似梨嘅溫缽子係，但係咧就個果子唔好食，但係咧就非常之天然同埋滋潤嘅送一支呢個俾你。好啦，咁今日當然個股市係大升啦，我話俾你睇升成點先。台灣升1400幾點，升4.58，韓國升8.84%。今晚開市海力士犀利啦，日經4.9，上證呢一個恒生指數，琴晚費城半導體升6.24%，等等等等等。納斯達克3.83，真係好笑。布蘭特原油由110幾蚊，布蘭特原油翻落104蚊，呢個係美國 Donald Trump 講乜嘢呢？喺3月31號喺白宮表示，美國對伊朗嘅軍事行動可能好快就會結束。佢同事談判嗰時繼續呢一個係會空襲，伊朗未必需要達成協議，冇協議，單方面停火，呢個係唔需要，佢係唔需要呢一個對霍爾木茲海峽嘅通航取得協議，佢就退出。只要佢認為呢一個伊朗嗰個核能力同埋嗰個做武器嘅能力被大幅度削弱，咁佢就打贏咗啦。咁佢就撤退，必要時咧唔理霍爾木茲海峽。呢個就係咁講。被問到油價高漲影響嘅時候咧，佢話：我所要嘅就係離開伊朗，我哋好快就會咁做，然後佢就會暴跌。好啦，伊朗點講咧？呢個琴日初 Donald Trump 講完咧，大家都唔係好肯定。到伊朗總統講完咧，個股市就狂飆上去。
伊朗必有必要嘅意志結束呢場同美伊嘅戰爭，但係要確保衝突唔再重演嘅保障。呢個呢就要有 formal 嘅文件，甚至有啲人出嚟保證。喺咁嘅情況之下呢，短期內呢就達唔到嘅。嗱，我講俾你聽，美國呢其實係想停火先嘅，然後呢就達成協議。呢個弱嘅地方、弱嘅國家伊朗呢，唔好話停火，我係咪要霍爾木茲海峽俾啲船過啊？啲油價跌翻落嚟，咁咪對我不利咯？唔得，停就要永遠停。嗱，伊朗嘅立場其實就係講呢樣嘢。軍方警告，如果再有伊朗領袖喺針對性暗殺行動中喪命呢，佢哋就會打美國啲科技巨子。佢哋諗下，我仲有乜嘢可以打呢？咁樣係咪可以打呢個Meta 啊？呢一個亞馬遜啊，喺海外嗰啲公司啊，嗰啲冇乜保護喎。嗱，如果你再殺我啲領袖人物呢，就會咁噶咯喎。呢個就係嚇。其實呢，佢最介意嘅呢就係呢，佢哋不停俾人炸，尤其是佢哋唔能夠相信美國。美國每次同佢講和呢，試過呢，第二日就喐手打佢哋，同埋殺咗佢哋嘅領袖。好啦，然後美國呢，呢件事過一段落就攻擊佢啲歐洲盟友啦。啊，法國唔准我哋再軍事物資飛去以色列嘅飛機飛越法國領土。法國喺伊朗屠夫問題就非常唔合作，呢個屠夫呢已經被消滅咗啦。我哋記住你，法國佬。法國佬從來都得罪美國嘅，將而對抗正面對抗美國嘅就係戴高樂第二次世界大戰啊。然後嗰啲國家，如果你哋要攞到呢個飛機油呢，好似英國咁呢，而呢次唔肯幫我去斬手嘅呢，我建議你第一同美國買，我哋有好多；第二執翻一啲勇氣去霍爾木茲海峽就攞佢啦。你要識得為自己戰鬥先得㗎，好似美國唔會幫你哋㗎啦。我哋需要你嗰時候，你哋唔幫手啊！我哋做晒啲辛苦工作㗎啦，攞翻你啲油啦。好啦，呢一次咧，佢即係佢好笑啊！烏克蘭嗰時咧，佢話唔係佢嘅戰爭啊嘛，而家德國咧就話呢個唔係我哋嘅戰爭嚟喎。好啦，馬克龍話美爾攻擊唔喺國際法框架入邊，冇辦法認可合法性。因此禁止執行打擊任務嘅飛機飛過。意大利拒絕咗美國使用西西里軍事基地嘅要求。西班牙係最強烈㗎，因為西班牙個左翼政府唔 Q 理你，西班牙唔 Q 理你，你點可以對付到西班牙呢？西班牙係歐盟嘅一部分，拒絕提供領空同軍事基地。英國喺歐洲主要盟友呢，英國最後改變制度。改變態度，準佢用呢一個加士亞嗰個空軍基地，但係呢 Donald Trump 依然係好唔滿意嘅。以色列講乜嘢呢？內塔尼亞胡行動尚未結束，我哋將持續粉碎呢個恐怖政權。呢一個如果你任以色列呢，佢係想呢個神權組織呢係倒台嘅。呢個呢就係，但係呢。到最後嚟講，佢已經達到佢初步嘅目的，佢原始嘅目的㗎啦，就係呢嗰啲核武呢，嗰啲核設施啊，係炸咗3輪㗎啦，用鑽地彈，今次係徹底毀滅晒。就係第二，就係嗰啲喺地下幾十公里嘅呢個火箭，呢個導彈製造基地同埋倉庫呢，都係用無數嘅鑽地彈。炸到爛晒嘅，呢個就係咁呢，其實呢已經係對呢個以色列呢係冇威脅噶啦。咁到最後美國要點做呢？以色列呢就只有跟嘅啫，因為任你噏以色列呢，佢嘅武器啊只可以打多2-3個禮拜，佢就冇啦。嗰啲武器打完嘅，呢個就係好啦。以色列近日通過個新死刑法案，可以處決因攻擊被定罪嘅巴勒斯坦人，呢個係
嗱呢個咧係冇調翻轉頭喎，咁呢個好明顯係種族歧視嚟喎，呢個係嚇，即係話如果巴勒斯坦人殺死以色列人咧，佢可以被判處死刑，但係以色列人殺死巴勒斯坦人咧唔使死刑，嚇，呢個喺巴勒斯坦自治區咁做咧係構成戰爭罪嘅，呢個就係好啦。我哋講一講呢個 Donald Trump 可行嘅。即係唔係可行，即係佢其實前面都得4條路嘅啫，4個 alternative。第一，持續擴大戰事，不但止摧毀核設施導彈系統，要推翻伊朗政權。推翻伊朗政權有2個方法，一個就派陸軍打入去德黑蘭瓦解。咁呢個呢唔係做唔到啊！你徹底佔領咗呢個有空優呢。嗰啲陸軍係不堪一擊嘅，你試下用陸軍抵抗啊！呢一個係美國用 A10喺前邊開路啊，真係打到你阿媽都唔認得。我話俾你聽，呢個係冇用嘅，所有坦克車、裝甲車都冇用。但係你入咗伊朗，你可唔可以佔領整個伊朗呢？伊朗係一個9000萬人嘅國家，唔係佢哋好多人可以用恐怖襲擊嚟對付你喎。嗱，用陸軍。第2個方法咧就唔係，就係打通咗霍爾木茲海峽，然後咧就不停去炸伊朗。佢啲人咧，即係佢嗰啲革命衛隊啊，啲政府要人啊，一開會就炸佢，炸佢啲警察，炸到伊朗整個經濟散晒，成個政權散晒為止。咁樣咧都要搞多5-6個月。呢2條路線咧都係太過昂貴。你而家11月咧就要中期選舉，如果個局勢持續緊張上去咧，咁樣行呢2條路線咧，好可能個油價去到200蚊。呢個 Donald Trump 咧唔知會輸成點。A、B 路徑成本最高，路線最長，而且咧好大鑊嘅就係一咁做，人哋就會 remind 當日打伊拉克同埋打阿富汗，結果喺阿富汗打咗20年啊！所以佢表態削弱後撤離，唔支持 regime change 呢條路線。Donald Trump 否決咗，內塔尼亞胡係想咁做，但內塔尼亞胡咧最後冇聲出嘅。感受到美意圖推翻政權，佢就會同你纏到底。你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攞佢命嘅話咧，佢唯有不停同你糾纏到底咯。呢個咧係 Donald Trump 係否認咗呢樣嘢。如果咁做咧係政治自殺嚟嘅。好啦，第2，透過持續施壓迫使伊朗翻去談判桌簽正式協議，包括去檢查佢有冇核武，打通霍爾木茲海峽，呢一個交嗰啲嗰400幾公斤濃縮鈾出嚟，呢一個但係咁樣咧，呢個咧要傾好耐，主要問題咧雙方冇信任，伊朗係要同你傾，佢就一定要保證，同埋又要賠償，又要放鬆制裁，萬7樣嘢。你一路施壓咧，伊朗咧就覺得你居心叵測，於是咧佢就不停同你糾纏落去。真係打到伊朗完全投降，純粹靠轟炸咧，恐怕有排搞喎。呢個就係伊朗一定要獲得安全保障，因為咧你每次都遭受攻擊嘅，呢個就係佩澤希揚公開表態嘅核心要求。佢哋要求你要保證到我嘅生存先得，如果唔係咧，大家一齊攬住，因為咧我知道攬住嘅時候咧，你個通脹對你好大鑊，所以呢條路咧係較早時期佢哋做嘅，想咁做，佢發覺做唔到，冇辦法要伊朗喺呢個時候簽嗰啲協議。因為雙方冇信任，同埋要傾嗰啲細節咧係好困難，所以佢已經明確表示唔使達成協議。
呢個一個全面性嘅大協議呢，起碼都要搞幾個月。Donald Trump 等唔到。第三，取得有限成果，嗱呢個係我講出嚟，Donald Trump 冇咁講。佢攞到有限成果，停火，然後談判。嗱，你唔信我嘛？我停火俾你睇下，我自己停火，先宣佈我已經打贏咗啦。嗱，呢個其實係合理嘅。其實我要毀滅你嗰啲核設施，毀滅晒啦嘛，係咪啊？咁我咪停火咯。你冇晒導彈啊嘛，我停咗火啦。伊朗又要表示善意，又唔好打阿聯酋嗰啲地方，然後雙方去傾開翻霍爾莫茲海峽，放鬆制裁，安全保證，雙方嘅外交關係呢啲嘢全部傾，但係就首先就係呢個 de-escalate 降溫。嗱，呢個路徑 Donald Trump 冇講，係我 speculate 就係最符合佢目前嘅公開表述，就即係雞同雞蛋，大家互相唔信任嗰陣時咧，個強者咧要讓步先嘅。伊朗呢個美國自己單方面停火，得到呢個釋出善意，等伊朗可以跟住停火，唔需要懷疑佢。然後咁啊講啲條件點樣通霍爾莫茲海峽，咁樣啲油價咪會落嚟咯。然後就講點樣放鬆制裁，然後咧就係甚至有啲補償，我覺得咧就會喺呢一個霍爾莫茲海峽咧收一啲錢出嚟，for 重建嘅戰爭嘅重建，就美國都有份分嘅啲錢啊，呢個就係啊，咁樣大家咪慢慢 build up 個信用咯，其實就係咁解。呢一個係伊朗最可能接受嘅途徑，因為美國停火先，伊朗就可以覺得係善意，於是咧一步一步解，即係解繩啊！你解啲，我解啲；你解啲，我解啲。你想一下解咧，反而係棘死咗。好啦，第四，美國抽身呢個佢而家講嘅，但我唔相信佢走 Q 咗唔 Q 你。你霍爾木茲海峽開唔開啫？總之我而家打贏咗啦，走咗去啦美國。喂，咁啊點咧？佢唔肯再負責海峽，要求佢哋負責。呢個唔係我哋嘅責任。咁係點樣咧？但係美國係唔可以睇住霍爾木茲海峽封閉，因為個油價好貴啊嘛。個油價好貴，帶高美國嘅通脹啊嘛，所以霍爾木茲海峽咧唔通咧，對美國都係個致命嘅打擊嚟嘅。但係佢呢個咧就係 Donald Trump 玩嘢，我唔理，佢話唔理啦，你啲人咪要理咯，你啲人翳佢翻嚟理，於是佢唔使孭晒上身，你點知啊？我唔玩啊，我唔玩，但係佢唔玩其實係唔得嘅，呢個係。伊朗咧，其實一定要開翻霍爾木茲海峽嘅，呢個係大鑊嘅，對佢都大鑊嘅，呢個係。咁但係佢要維持呢個談判籌碼。嗱，伊朗要咩咧？我都話要翻一啲通行費，一個國家俾人哋炸到爛咗，要重建啦，係咪啊？呢個係炸到咁犀利以後個霍爾木茲海峽點樣管法咧？就最好整個國際組織出嚟管嘅，呢個就係。伊朗有份參加，呢個 Donald Trump 咪話嘅，佢會同阿亞圖拉一齊管霍爾木茲海峽嘅，呢個就係其實 Donald Trump 想要嘅嘢，再加埋海灣國家整一個委員會嚟管霍爾木茲海峽，每隻船收啲錢，然後咧就分咗佢，美國咧就收翻啲戰費。Donald Trump 好緊張呢啲錢啊嘛，唔好增加個赤字，俾一啲錢伊朗，咁伊朗咪好高興啊！呢個係愛嚟重建，又分翻呢啲錢俾沙地阿拉伯、科威特、阿聯酋、阿曼打爛咗嗰啲嘢咧，就起翻佢，即係咁解咯。咁而咧就要求呢一個英法嘅國家咧，要幫手佢去搞掂個霍爾木茲海峽，就唔好喺晒佢嘅身上面。可能佢哋出嚟做保證啦，即係咁上下嘅嘢啦。呢個就係好啦。
軍事行動至政權交疊，成本最高。如果咁呢，伊朗唔和談，因為呢等於政治自殺。如果全面打擊呢，話要好嘥時間，伊朗呢就係好難短期內呢同你傾得掂。攞咗有效戰果停火先，其實係一個分階段進入和平，呢個係善意信號啊！呢一個將霍爾木茲海峽外包呢，係不可行嘅，因為美國嘅通脹同埋油價嘅關係，只不過係攞嚟講嘅啫。好啦，第一呢個係最接近公開信號嘅版本。美國停火，下個禮拜五，我估計下個禮拜五美國停火，伊朗停火，唔打以色列同阿拉伯國家。好啦，霍爾木茲海峽傾啦，有條件開放，大致上係咁啦。呢個係大多數國家嘅船咧都準通過，就俾少少錢佢。好啦，然後咧全面談判，俾所有船通過，你要放鬆制裁，同埋對佢嘅安全有保證。呢個整個 process 咧，由今日開始，我估計1個禮拜後，美國就會停火，伊朗同時宣布停火，臨時停火，但係冇話准霍爾木茲海峽通過，局部放霍爾木茲海峽通過，放多啲油輪通過，將個油價落翻嚟，然後就傾幾樣嘢啦，制裁，放鬆制裁，霍爾木茲海峽通過嘅條件，呢一個佢點樣保證唔會再去資助哈馬斯、胡塞組織同埋真主黨，同埋呢一個喺黎巴嫩都要停火。咁咧呢個 process 咧，起碼要搞4個月咯，搞到7、8月。咁咧就結果咧就 Donald Trump 咧就可以叫到伊朗最高領袖去白宮度同佢簽個 final 協議。4步：率先停火，伊朗停火，商討局部開放霍爾木茲海峽，然後講其他嘢，安全保障，終於停火。呢個係好啦。Donald Trump 需要向市場盟友選民交代，個戰事係有限期嘅，因為國內嘈得好犀利。呢一個伊朗係接美方先停火，伊朗感覺上贏咗，於是你既然肯停火，我亦都肯停火，然後就商討霍爾木茲海峽可能恢復基本通航，然後掃雷啊、護航啊、保險啊呢啲問題多國管理嘅安排，然後伊朗減少高風險行動，唔再攻擊，放寬制裁、核查核原料同代理人嘅問題。呢個路徑唔係理想化嘅和平，而係一個具備交易性質、分步驟而可以逆轉嘅折中方案。當雙方都唔信任對方，呢個唯一嘅方法。死啦！唔記得聽晚同班 friend 食飯，佢哋話想食生蠔喎。等你買得翻嚟，蚊都瞓啦。好彩我有準備喎。被譽為海牛奶嘅日本兵庫縣生蠔，肉質肥美飽滿，甘甜爽口，解凍即可食用。依家嚟到俏貓貓超市就有得買，千祈唔好錯過。哇！咁優質又咁抵嘅產品，好大隻，好好食俏貓貓超市度我買啲先食過，話未食過咁好食嘅生蠔啊！呢個係而家118蚊一打，呢個係買翻去流口水嘅，真係。有咩特價嘢呢？呢個就係純素微針暗瘡貼，初期膿包創傷全部呢啲33蚊，3期分3期使用啲暗瘡貼，你買翻去，如果有暗瘡嘅咧，呢個就好好啦。咁就仲有呢個伊東極水潤去皺面霜66蚊，呢個非常抵嘅。仲有 Form Bio CCA 果汁，個個都話好好嘅。呢個10克14條
66蚊，大家翻去飲下，係好有營養嘅混合嘅水果，呢個就係好。仲有呢個能量啫喱啊，好受歡迎嘅，我哋仲有少少88蚊，食咗呢可以等於食幾十條呢個鰻魚咁犀利喎。生益生菌呢個30包，呢個88蚊，大家快啲嚟幫襯。